哇，好開心啊！我哋今日嚟到澳門上葡京 Yes Marvin 間 OMG Plus 開幕啦！開幕，鏡姐同 CJ 梗係要嚟撐場梗係啦但係最好笑咧，話俾你聽，而家 Marvin 好忙。係啦，我哋澳門仲有多個網友，係啊，琴日我係去玩老虎機，跟住咧佢嗌我喎，鏡姐咁樣喎，咁跟住我話喂，聽日你嚟啊，Marvin間鋪頭開張啊咁樣。佢話好，快啲過嚟俾你睇下。四個 high 線啊！係啊，哇！真係幾好型。佢叫 Felix 啊，你係咪估唔到我啲網友咁型咧？係啊，真係好有型啊！敷咗 mask 喎，聽聞你化晒妝啊，閃粉喎，點先靚過鏡姐喎？點咩？係咯，喂，講嘢啦！講下嘢啊！恭喜下 Marvin 啦！恭喜 Marvin 生意興隆，係啦，蒸蒸日上。係啊！咁你點解會睇鏡生活同埋中意鏡生活？咁啱閃碌嗰個 YouTube，跟住見到你哋咯，跟住見到你同阿 Marvin 去巴黎買 Prada 袋，我見到你買得好開心啊！跟住又同阿張柏芝去內地你又陪喺做嘢，見到佢哋。見到你哋啲生活多姿多彩，我都但啱唔啱睇啊？我個台啲嘢非常啱睇。啱啊！咁你睇多啲，介紹俾朋友睇咯。同埋講化妝師啊，尋日睇到你哋化妝，個化妝師化得你哋好靚。係咪啊？係我。而家 Marvin 好忙，轉頭我就會訪問 Marvin 㗎啦，一陣見啦。多謝 Felix，多多支持鏡生活。多謝鏡姐。嗱，呢度就係 OMG Plus 啦，幾靚！CJ 你可以揸住先，我費事唔見，我哋可以沿路行。哇！你睇下，門口幾多人？即刻！唉，哇！冇錯，杜如風小姐，係啦，得，日本達人，日本達人想訪問下你同宋仲基最近點嘅？盡量唔好提啦，因為咧就有個阮經天出現咗。哎呀，係，咁你中意邊一個多啲啊？即係 OMG 當佢係，當佢 OMG 啊？呢個啦，呢個係增毛噶嘛，即係增進感情咯。咁啊搽多啲咁就大家感情都好啲啊！呢個咧順滑晒啦，呢個係啦，順滑晒啦，就冇交嗌啦，冇㗎係啦，呢啦。甜甜蜜蜜啦咁。啊，杜如風都係 OMG 嘅粉絲嚟嘅，係啊，冇咗佢唔得啊！佢真係搞唔掂啊！咁點啊？你呢排仲有冇去日本啊？有啦，下個禮拜去啦。你驚唔驚啊？日本嚟緊話大地震，冇得驚啦，去到見步行步啦。但會唔會諗住今年去少啲咧？咁又冇喎，希望冇事啦。你唔驚啊？真係好多預言家同埋上士都講日本一真係嚟緊好勁嘅大地咁但係我震。要開工噶嘛，我冇飯食仲慘啊！冇得震啊，到時有得瞓就冇得。拍其他地方咯，唔使一定要拍日本㗎。會啊，所以今日拍咗風係澳門先。係啦，踏出第一步，澳門做先。 OK，好，我又派 OMG 裏邊啦嗱，好靚嘅喎，佢間鋪頭。嗱 OMG Plus 啊，叫做喺上葡京嘅1樓125 Boy。哇！你睇下，排到幾靚，好有歐洲 feel 啊！嗱，通常咧就唔會擺到密麻麻嘅，疏疏地，靚靚地。嗱，呢個咧就係旅行裝。嗱，大家我啲網友都熟悉㗎啦。Core 系列啦，係啦 ，Core 系列啦，用慣用熟㗎啦。我拍你啊，好唔好啊？
嗱，張新月小姐今日又嚟撐 Marvin 像啦，又係 Marvin 嘅介紹咧，係啦，鏡生活。要髮質啦，就係呢度嘅 scalp 咧，你最中意 OMG 咩 product 咧？梗係俾個咪佢，俾個咪係因為我甩頭髮，所以咧我要用，咁樣就3分頭髮啦，仲可以而家養女頭髮可以染髮添，係咪好 happy 啊？係，仲有2個系列嘅喎，有 OMG 同 OMG Plus 嘅喎，係小朋友就用 OMG，啊我呢啲咁成熟穩重嘅人就要用 OMG Plus，咁個分別喺邊咧？你分唔分得出啊？因為貴啲又平啲。你唔係一個就係勁啲咯，即係嗰個效果再出啲；一個就係 for 啲年輕版啲、輕啲嘅，唔係好大問題嘅。咁我就大問題，所以我就要個近啲嘅。嘅 Plus 啦，即係我哋個新版啊！我藍色嗰個介紹俾網友嗰個啦。係啦，好啦，多謝你今日嚟 Marvin 撐場佢個新鋪，尤其是啲生完小朋友嘅媽咪甩頭髮嗰啲。真係幫到你哋㗎！記住買多啲 OMG 啊，大家。好，喂，Marvin 又嚟啦，輪到Marvin啦！喂，你今日點啊？俾個咪佢。誒，仲有你呢位小姐咁熟口面啱啱講完啦，訪問完。 12夜嗰個啊？係可唔可以幫我簽翻個名啊？簽，可唔可以幫我簽喺呢度啊？嗱，大家網友估到佢係咩？嗱，千祈唔好講佢係張新月，但佢係咩名估中咗咧？阿記姐會有個獎俾大家嘅，咩獎號咧？我都唔記得咗我叫咩名。唔好話俾人聽係張新月咯，係唔好提。但係我哋問下網友記唔記得你係咩名，同埋除咗12夜之外咧，仲有冇拍過邊度電影咧？佢哋記得嘅，但唔記得都可以隨便講嘅。好。同埋網友想唔想嚟緊拍啲乜嘢啊？你隨便講下。我哋啱啱已經有個網友喺度撞到啦，好搞笑。訪問咗啦，好搞笑喎！仲靚過晒我，喂，好有型啊！琴日嗰個你有冇見到啊？係啊，咪就係咯，係啊。好有型啊！估唔到我啲粉絲真係可以個潮到咁樣㗎。所以介紹俾你嘅網友。係網友識晒啦，網識友晒啊你知係咩嚟啊？好熟㗎啦，佢網友哋。你知係咩嚟？網友答啦，網友答。 OK。女神。拜拜，天啊！好，Marvin 點咧？你今日鋪頭開張，開心啦！我哋影咗呢度，好多謝見到唔同嘅朋友啦，跟住好多呢度唔同嘅人嚟支持啦，跟住仲有多謝鏡姐啦，多謝 CJ 啦 CJ 入嘅好嘢，CJ 入返嚟點解咁怕醜咧？我告你，冇我啦！我真係好中意 OMG，好中意 Marvin 嘅產品嘅。係啊，咁啊 CJ 特登嚟撐場啦，係啊跟住仲有其他，好，我而家過埋去先。好好啦繼續網友過嚟呢邊睇下。好，我哋過去，喂，差唔多剪彩啦，1點18分啊，話你聽，預備，要就座啦。預備啦，現場環境就係呢度啦，影俾大家睇。嗱，呢度就係上葡京啦，好多嘉賓喎。你一陣送啲嘢俾我哋個網友啦 ，Felix 啦網友要咩啊？ ，Felix 啊，咁嚟撐場，你有冇見到佢個靚樣啊？有啊。好潮啊！網友喺後邊。等下先，網友你一陣送咩俾佢啊？送網友要記者話啊，但我冇帶啲嘢喎。喺鋪頭攞咪得咯。打劫㗎啦，擺明嚟係嘛？打劫㗎啦劫啦，嚟啦，打劫㗎啦。叫佢邊個叫你想叫佢過嚟啊？嚇？你想叫佢過嚟啊？我唔係啊，你叫邊個過嚟啊？ Hello，各位鏡生活嘅網友，我係 CJ 啊，今日嚟到 OMG 上葡京125A 嘅鋪口嘅開幕啦。咁啊，嘉賓咧就陣容鼎盛嘅，今日係咁啊，在此就恭喜阿 Marvin 嘅 OMG 生意興隆，業務蒸蒸日上。然後咧，我哋啲客人咧啲頭髮咧就好靚嘅，繼續你哋有冇見過 CJ 咁樣？再整多次，再整一次。用得女神多啊嗱，真女神多啊，係嘛？喂女神同 CJ Scarp 嘅系列，好俾面啊！特登喺香港過嚟，跟住一陣咧，好快咁又要閃翻香港。係啊，要翻去做嘢啊，真係咁啊但係快閃過嚟澳門真係好有誠意咯，同阿係啊 Marvin。恭喜晒 Marvin 啊！我都戥 Marvin 好開心。咪係咯，好啦，我哋轉頭就拍剪彩俾大家睇啦。 OK，拜拜。
各位嘉賓，呢個時候不如面向前方咧，我哋影一張相先。係啦，見到同事咧都送上咗彩帶，接住嚟咧，我哋都揸住我哋嘅彩帶一齊影張相。OK， 我哋一齊喺呢邊褪翻少少先啊，係啦。OK， 所以呢邊都要喐，係啊呢邊。OK， 望一望前面 ，this smile here。Smile and look at the camera. Ready, 3, 2, 1. One more. 3, 2, 1. 好，接住嚟咧，我哋嘅公關同事咧都會送上我哋嘅金剪。咁嘉賓們咧，亦都可以左手咧就係拎住我哋嘅彩帶，右手拎住金剪，有一個 logo 嘅位置，係啦，亦都留翻個位置，因為一陣間剪出嚟咧，就會成個 logo 咧將會呈現喺大家眼前㗎啦。你睇馬粉又整埋富貴 Left hand 係啊， holds your 佢 ribbon and the right hand hold the scissors。啊，好，我哋剪之前嗰影張相先。好啦，我哋剪嘅時候咧，亦都 OK， 好啦，望一望鏡頭 ，please smile here。好 ，please look at the camera and smile。你睇馬粉又喺度搞埋啲古靈精怪一樣。接住嚟咧，我哋將會全場嘅朋友一齊倒數3聲啦，為我哋今次咧澳門首店咧正式啟動啦！準備好未？3、2、1，彩定落，身體正 Congratulations， 恭喜晒！見到咧，我哋3個嘅品牌，恭喜恭喜 Glossum 以及 OMG。首次咧喺澳門咧正式同大家見面㗎，喺呢個時候大家都 hold 住你哋嘅 logo， 一齊影張相先。好啦，嘉賓們亦都面向前方，show 俾大家睇下。One step this way, one step this way. Yes, perfect. And get a little bit closer. Yes. OK, and 我哋出嚟先，係啦。OK， 準備啦，喂 ，3, 2, 1。OK， 我哋放。For video, we have a little bit motion, yes? Okay, ready, 3, 2, 1. Woohoo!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有心啲啦 ，Thank you， 多謝晒，多謝咁多位嘉賓。希望咧祝願我哋 Edition 以及 Glossum 仲有就係 OMG 喺澳門繼續綻放無限嘅可能。Thank you。冇問題喺度。咁我哋可以幫幫何小姐嚟咗。好，可以呢個位非常好。我哋不如要1、2個過呢邊啦，我哋嗰兩個。好，可以。哇！你睇下，原來裏邊咧房中房嘅喎，入到嚟咧有 VIP room 添嘅喎，你睇下，有洗頭啊！咁啊前後佢呢度有2間房嘅，有2間房都係 VIP room， 所以如果澳門我相信第時有邊個過嚟澳門洗頭呢度就有啦。好，出翻嚟先。今日我哋專程嚟到澳門撐我 Marvin 嘅 OMG Plus 開幕。多謝大家，多謝網友。圓滿結束。多謝 CJ， 你 CJ 埋嚟。好，埋嚟啊！唉，我哋恭喜晒啊！3劍客齊齊出現澳門 OMG Plus 上葡經典125A 鋪啊嚇！你哋離開澳門可以嚟行下啦，嚟打下卡啦，OK？咁啊，今日鏡姐就報道完畢啦，嚟到澳門
下一條片見啦，拜拜。